大家好，我哋今日教你哋點整蝦仁炒蛋。首先你要解凍啲蝦，如果佢哋凍咗，然後解凍之後要搣咗啲皮，好似咁，我每隻都搣晒，然後拎啲蝦，揾啲紙巾或者毛巾嚟整乾，拍乾佢。OK，我啱啱抹乾咗啲蝦。然後下一步要醃啲蝦水放喺隻碗度，放晒之後放少少鹽。如果你中意鹹啲，你就放多啲，放一啲胡椒粉，放少少，然後放啲粟米粉，放半斤就夠啦，放入去，跟住用隻手撈勻佢。撈勻之後應該係咁樣嘅。OK， 下一步我哋要打啲蛋入去個碗度。我今日用4隻蛋，15隻蝦，然後打完啲蛋之後要發勻佢。OK， 而家啲蛋已經打勻咗，跟住你要揾啲葱，切到佢好似細粒咁。跟住放晒啲葱入去個蛋度，然後放少少油，放一個spoon 左右就 OK， 然後攪勻佢有時，攪勻到好似咁樣。OK， 我哋而家開始煮嘢啦。首先呢一隻開個爐。開到猛火，要見到嗰啲氣水夠熱，然後放少少油，撈勻佢，跟住放你醃咗嗰啲蝦入去，你要煮到佢30秒到1分鐘左右，煮到佢8成熟。攪勻佢，冇俾佢黐埋一齊。煮到佢8成熟之後，你要拎啲蝦出嚟，放入去個蛋度撈勻佢，跟住煮多一下，煮多一次，咁就全部熟晒，就可以食啦。你見到紅嗰時就可以反，因為佢哋差唔多熟㗎啦。你唔想佢哋太過熟，因為太過熟之後冇焦頭。我哋呢度睇到佢哋差唔多全部熟啦，差唔多熟嗰時好似8成左右。你要放晒啲蝦同埋啲油落去啲蛋度，跟住而家敲勻佢。OK， 我哋而家去到最後一步啦，所以要放少少油，有時 OK， 開到中火唔使猛火，因為啲蛋煮得好快，同埋啲蝦已經差唔多熟㗎啦，所以而家你要倒入去。OK， 底嗰啲蛋會好快熟，所以你要慢慢地咁嚟接住佢，接佢上高咁，跟住你煮好似30秒，你就可以關火啦。用嗰啲
留喺嗰度嗰啲熱氣嚟煮佢哋。而家我閂火，跟住我慢慢咁接住佢哋，所以啲蛋就會滑滑同埋有掉頭。好似咁個時候咧，你只可以放喺隻碟度啦。而家可以食啦。我選擇煮呢個蝦仁炒蛋，因為佢係一個經典嘅家常菜，同埋佢個材料好容易。同埋煮又容易，又煮得好快，同埋佢好多營養。跟住蝦咧就代表笑個哈哈聲啦，然後蛋咧就好似重新開始家庭，所以呢個蝦仁炒蛋代表溫暖個家庭。而家我開飯啦〜